大家好，地膽帶路由香港我阿色，今集同大家去圍坊食三層架。今日平日就去咗大圍嘅圍坊，就喺呢間披薩鋪入邊咧，見到有個下午茶三層架，好抵，價錢只係268蚊啫，連埋加一嘅話呢，就係295蚊。其他嘅 T set 就都要百幾蚊，所以以頭先嗰個下午茶三層架係最抵。另外呢啲咁靚嘅呢，就係 cocktail 嚟，價錢就80蚊杯。咁想食呢個三層架係因為佢最底嗰層係披薩，唔係嗰啲英式鬆餅，咁就啱我口味啲嘅。因為呢，英式鬆餅同埋上面嗰啲甜品呢，都係啲麵粉類嘅嘢，就會比較漏啲。咁先試試呢個披薩先。咁呢間鋪頭好似係專係做披薩，以披薩為賣點，因為我見到佢入邊有個焗爐。我意思係嗰種用磚砌嗰啲披薩爐啊，就唔係嗰啲電子焗爐。咁熱辣辣嗰刻食咧，真係幾正喎！個披薩皮好脆，而啲水油芝士都好香。咁有啲披薩係做得唔錯喎。跟住就進入李小龍模式，勇闖死亡塔。下邊嗰層慢慢打上去。第二層第一個中 boss 啊，就係炸雞翼。一般炸雞翼係好難整得難食嘅，咁食完頭先個好味嘅披薩，我就覺得呢個炸雞翼係麻麻啦，食落口好似唔係好夠熱。咁呢個亦都說明三層架唔可以太多熱分，因為所有嘢都要熱辣辣食嘅話呢，其實客人一定係食唔切嘅。廚師就應該計算啲客人食完個底嗰個披薩要幾多時間，例如食完個披薩要10分鐘，咁熱辣辣嘅雞翼10分鐘之後仲係咪熱辣辣呢？好啦。跟住嚟就係依餐嘅大佬，海苔醬豬肉能量方塊，應該係俾變形金剛食。咁呢嚿嘢係硬同埋凍，最大問題係大嚿，同埋瘦肉嘅位置係非常之柴。有豬肉冇乜味，要靠嗰啲海苔醬俾翻隻味嘅。上面仲有啲葱添，而啲葱又唔係嗰啲法蘭西葱，又唔係日本嗰啲葱，呢個應該可能係東南亞味道，可能整兜沙爹醬會好味啲。跟住再試埋依層嘅大佬啊，就係煙三文魚多士。其實個煙三文魚上面應該唔需要加芝士，因為已經夠味。咁好似有啲多咗，可能俾多幾粒水瓜或者滲少少 pepper 上去咧，可能仲好味。同埋個多士薄啲同埋再脆啲咧就更加好。咁呢個三文魚多士唔難食嘅，咁就先整粒麥卡龍試一試味先。咁呢粒紅色嘅麥卡龍咧就好酸下，但係個皮其實係做得幾好嘅，係入邊個餡咧酸得滯。咁以甜品嘅組合嚟講，可能係故意令到佢酸嘅，因為如果所有嘅甜品都係酸嘅話，就未必好試。跟住就攞個雜果忌廉試下先。咁呢兜賣相精美嘅雜果忌廉，原來真係淨係得雜果同埋忌廉。但係佢個忌廉咪太厚身啦，即係食落去太流，即係我覺得呢個組合係有少少問題。最後攻佔埋塔頂上面呢幾件細細粒嘅甜品，咁呢粒唔知咩名啊，我啊覺得乾得滯嘅，即係平時食開嗰隻呢就濕潤少少。另外啲甜品其實都係甜得滯，差唔多去到印度人嗰啲甜品嘅甜度。咁甜品甜得滯咧，就食唔到啲 cream 嘅香味同埋牛油嘅。最後試埋咖啡同埋茶，咁咖啡就冇乜特別啦，大家唔好有咩期望。愛嚟休閒下，吹下水，濕濕口啊幾好。不過以200幾蚊可以喺大商場入邊攤個三層架慢慢坐，我就覺得性價比係高嘅。尤其係個披薩係好味，係依串變形金剛能量方塊有啲古怪，大家可以帶個食物盒嚟拎翻屋企煲湯。環境亦都舒適嘅，仲有少少似去咗 K11 妙思嗰個中庭食嗰啲富貴雀龍三層架。最後喺度同大家分享埋喺大圍呢個圍坊，平日3點幾人山人海，原因好明顯係近地鐵站。你呢度落雨都唔使擔遮。K11 妙思係咪同個地鐵站好遠，令到人流好似比較少？咁新世界係咪領咗地鐵公司嘢？但係我相信踩蕉皮踩得最深嘅應該係啟德嘅 Sogo。咁呢啲咁大嘅雕真係唔知邊個去雕。中意個 channel 同大家捐窿捐罅，
發掘一啲抵屌嘅嘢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呢條片係講咁多，拜拜。